炒散竟然炒出一場大風波，蛇仔同蛇頭互不相讓，大數對方罪行，事件不斷發酵，牽涉嘅人越嚟越多。事源蛇仔黃小姐上個星期喺討論區貼文，直指蛇頭阿良欠薪，又因為雙方喺返工嘅日子拗唔掂數，蛇頭阿良將佢嘅個人資料同身份證喺網上公開。尋日蛇頭阿良現身，指控黃小姐多次返工甩底，所以必須將呢啲慣犯資料公開俾行家知，等佢哋有所警惕。譬如有啲散工陳大文啦，咁我哋都唔知道佢邊個陳大文㗎，咁唯有就係個名，跟住有幅相啦，電話 number 咧可以改嘛，身份證 number 我哋又唔會 disclose 㗎嘛，咁就係名，就係你張身份證，因為你去Let's say interview 或者入職，咁人哋一見，咦一樣樣喎，原來有即係不良記錄喎，咁佢哋會考慮用唔用？呢個係內部群組嚟嘅，冇泄漏過出去嘅。對於呢個解釋，有同阿良合作過嘅蛇仔唔接納。今日我哋又接獲另一個蛇仔投訴，指阿良先係慣犯，經常用公開個人資料作出威脅。其實佢同我講嘢嘅語氣都係好差，問我報唔報更，我話唔得閒，跟住又話話我唔得閒翻嘅話，又話永不錄用啊，又係話將我啲身份證擺喺個蛇頭群組，以後好多人都唔會再嗌我翻工噶啦咁樣。其實我親眼見到喺佢哋群組咧，一有人甩更咧，即係瞓唔醒又好，話自己傷風感冒有醫生紙提供都好，佢都係照放人哋張身份證喺個群組嗰度。嗰間酒店真係非常缺人，佢揾唔齊腳，佢就逼你翻工啦。你唔翻又永不錄用。就踢你出去，跟住又擺你去咩黑名單。Gary 喺大約8年前開發一個揾工 App， 後來貪阿良手上有唔少蛇仔聯繫，於是一齊合作。不過上年9月，因為阿良種種個人行為問題而終止雙方合作關係。我哋收得太多投訴，係關於佢利用人哋嘅私隱去做威脅啦、性騷擾啦、不斷暴躁咁鬧人啦。好多呢啲投訴咧係會 send 俾我哋，佢同阿良嘅對話啦，即係例如我約唔到出街，就叫人哋小心啲後果，冇付出就冇收穫，咁或者係一啲好粗言穢語嘅恐嚇啦，例如你唔返就小心啲啊，相關好多令人聽到已經覺得係唔舒服嘅對話，去威脅翻佢，去威脅翻唔同嘅人。咁我哋亦都係會話俾佢知，喂，你咁樣做，有人投訴你，你唔可以再咁咯，你再咁我哋唔可以再合作噶咯，可惜佢就變本加厲。首先睇翻指控阿良假公濟私，追求蛇仔嘅留言證據，相信係阿良嘅人話去接蛇仔放工，對方拒絕之後就表示機會俾咗對方，珍唔珍惜就睇佢自己，似乎真係有所暗示。另外阿良喺電話上亦都涉嫌恐嚇蛇仔。我俾錢你冇問題，我唱晒5蚊，一袋袋掟落你個頭度，俾個時間我喺屋企樓下好唔好啊？唔係好多啫，2000蚊5蚊夠你豬頭喇叭嘴噶啦 ，OK？ 我而家意思就係你再煩呢個電話呢，我包你好安全，係啦，咁入土為安 ，OK？ 如果你怕穿詐型嘅，你聽日就唔舒服 ，M 襟嚟唔到翻工就算數 ，OK？ 推到去。Gary 更加表示，有一啲其他公司開俾佢哋公司嘅支票，突然之間抬頭變咗阿良自己，懷疑有人中飽私囊，於是報警。結果阿良又使出相同招數。點解我哋有一啲支票會變咗佢嘅名？係咁，我諗係應該去用過一啲方法話，我哋公司轉咗用佢名去俾佢入，佢發過一個 WhatsApp 俾我，而呢個 WhatsApp 咧係有我嘅全名，有我身份證號碼。有一個10幾年前已經冇住嘅地址，已經租咗出去嘅地址，同埋係仲有啲相關嘅個人資料啦。咁我諗佢嘅意思原意咧，其實想都係一樣對蛇仔嘅方法一樣，去威脅我。我而家知你住邊㗎啦，我有晒你個人資料啊，你唔好亂嚟啊！最重要嘅就係佢點解會經到第三方係未經我同意去攞到我嘅資料？其實呢件事係幾過分同埋嚴重嘅。面對種種最新指責，阿良唔肯再露面，只選擇口頭回應。改支票抬頭係改唔到嘅，酒店咧係有個 finance account 咧，你邊日結數，邊個蛇頭就寫嗰個名，佢唔會同你改嘅。仲有嗰幾張支票咧，係我幫佢做完炒散，去幫佢攞，再幫佢入。到我入嗰刻咧，佢話唔出糧俾我，
將7、8月嗰啲咧唔出糧，因為佢知道咧我自己轉咗自己線。佢話要睇翻咧，哦，你有翻之前嘅蛇頭費，咁我咪照分俾你咯。嗰時佢基本上分咗一半，但係佢做嘢係冇咯。面對有關騷擾女蛇仔嘅指控，佢誓神劈願表示冇做過。係一個女仔都真係幾靚嘅，但係咧佢係好唔穩定嘅翻工，我要氹嘅，但係好多經理又中意佢嘅，咁唯有用呢啲即係招。但係咧真係有冇見過佢咧？我淨係喺酒店門口咧，佢走我去翻工見過一次嘅啫。約佢係啊，得個講字，唔會見嘅，永遠都。我唔否定，我可能會咁氹佢翻工，我唔否定嘅，但係我唔覺得我有咁樣即係 send 過咁樣咯。對方不斷提出證據，阿良只可以繼續自辯。最終行內會唔會接納阿良嘅解釋呢？